今個 weekend 我又去珠海玩啊，翻嚟仲遇上大塞車添。呢個入境處都唔知搞乜鬼啊，全程都係紅燈啊 ，counter 完全冇開到。其實我今次過珠海咧，最主要嘅目的就係想搞架車。其實我過嚟中山珠海呢邊咧，主要都係想休息一下。如果遇到咩好嘢咧，就會想影俾大家睇下。我嘅生活好簡單，除咗食好嘢之外咧，遇到好嘅事情咧，都想同大家分享一下喎。希望大家中意啦，請訂閱我嘅頻道支持下我啦。我今日過咗嚟珠海啊，因為咧我架車咧需要換後胎啊2條，咁咧呢一間鋪頭咧我就幫襯開嘅，佢就係可以有換胎啊、洗車啊，所有維修各樣嘢都有做。咁我就係訂咗2條 Yokohama 喺原廠訂翻嚟嘅，咁啊價錢咧就比香港平少少。咁呢間咧我就做開維修嘅，咁另外咧洗車服務佢都有，我都充值咗洗車。咁就大概30蚊一次就簡單洗咯。如果精洗咧就去到百零蚊一次嘅。而家我咧又搞緊啦架車就洗車就喺呢一邊咯。啱啱最左邊呢邊就洗車嘅。咁其實另外維修啲都有咯。咁其實呢間鋪頭咧就喺正我屋企咧隔離對面嘅啫，就唔係話隔離嘅。嗱，而家呢一邊咧就係我嘅屋苑啦。咁揸過嚟咧都唔使1公里。啱啱咧呢邊呢條路咧整好晒啦，靚仔晒啦。咁根本上咧而家咁樣一路直去做，喺呢個 U turn 位一 U turn 過嚟咧，入到嚟就係啦，勁方便啊！咁啊搞掂好晒，佢話要20分鐘搞掂好啦。咁我就過去食飯啦。咁條胎訂翻嚟咧，大概都係幾日嘅時間嘅啫，價錢就平香港少少啦。咁反正我都過開嚟。咁其實本身我今日就換後胎啦，咁前胎咧我上次都係同佢換嘅，佢都幫我搞晒㗎啦。上次就因為我架車咧係薄胎啊，薄胎咧需要2至3年就要換一次㗎啦，咁所以我就俾佢搞開，我就對佢有啲信心嘅。師傅而家咧喺嗰邊搞緊我哋條胎啊，做緊咩咧我都唔知啦，因為我唔係專家，我唔識。咁我哋一陣間咧就會過翻嚟呢邊做嗰個4輪定位。就喺呢度啦。咁呢邊佢都好多客訂咗啲胎喎。佢話基本上佢話訂幾日都有㗎啦，但係一定要訂咯，因為每條胎都唔同型號。而家咧就做緊個4輪定位啊，調校緊啦。換好晒胎之後咧，我就去咗富華里食飯。上次過嚟嘅時間咧就係 Halloween 嘅佈置，今次過嚟咧，換晒聖誕佈置啊，幾好氣氛喎。我今日過嚟咧，本身咧就想食上次見到新開咧有間叫熟成豬肉嘅燒肉啊，哇！點知去到攞位咧排晒長龍啊，等成50幾張台。食完飯啊之後佢都仲等緊啊，反而佢隔離嗰間咧就拍晒烏蠅。大陸嘅內卷真係好嚴重啊，我諗佢都唔賣得幾耐㗎啦。仲有啊，如果上次有睇我條片嘅朋友仔咧，我仲喺對面嗰間麵包鋪買咗麵包翻屋企㗎嘛，連嗰間麵包鋪啊都執埋笠啦，哇！真係好誇張啊！其實近年深圳嘅經濟都麻麻地啊，我見喺街上面咧都好多吉鋪啊，之前食開嘅一啲飯店咧都執咗笠，所以有陣時咧有一段時間冇去一個地方咧，再去翻咧又唔同晒樣噶啦。今集純粹想同大家傾下偈，希望大家中意啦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